亦都唔關大陸嘅生意事。我係預備結束晒我大陸全部嘅生意，呢個我一早有心理準備。亦都唔關香港嘅生意事。到最後嚟講，我話俾人哋聽，你要我香港所有嘅生意執晒都冇問題。我家姐同我講，你要唔要考慮到蕭定一？我話蕭定一，佢如果唔做冇生意做咧，對我係有好處嘅，就慳咗錢。蝕本機會多於大過賺錢嘅機會咧。我冇笑啊！呢次真係碌撚。其實喺過去嗰2-3個月，我喺節目度都陸續同大家講過，我哋會有一個即係分台嘅決定。分台嘅決定咧，就即係話佢哋就會用 MyRadio， 我哋呢邊咧就用呢個香港人網。呢個我同阿毓民、陶君行咧都商量好晒，就喺呢個社民連嗰邊製作同埋播出嘅。好，即係老蕭咧，即係嗱，即係搞呢個人網咧，即係焦頭爛額啦，係咪？咁搞住而家又要同呢個 MyRadio 分家。當然咧，主要原因就因為大家覺得即係有啲人覺得啦嚇，即係話我係太過積極參與香港嘅政治事務，或者社民連嘅事務。我冇笑啊！即係老蕭咧，即係嗱，即係搞呢個人網咧，即係焦頭爛額啦，係咪？咁搞住而家又要同呢個 MyRadio 分家。咁但係有啲人就係即係有啲街道唔知咩人啦嚇，就會講到即係咁，阿蕭定一使唔使做生意咧？即係咁樣嘅講法㗎啦，已經去到係啊！我冇笑啊！我家姐同我講，你要唔要考慮到蕭定一？我話蕭定一，佢如果唔做冇生意做咧，對我係有好處嘅，就慳咗錢。我冇笑啊！即係老蕭咧，即係嗱，即係搞呢個人網咧，即係焦頭爛額啦，係咪？咁搞住而家又要同呢個 MyRadio 分家，但係佢要即係以錢養錢㗎嘛。係啊係。咁而家變靚啲嘅大陸啲生意，佢都話唔做啦，賣晒啦，費事俾你攆住佢春袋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唔做啦，都啱嘅，係咪？亦都唔關大陸嘅生意事。我係預備結束晒我大陸全部嘅生意，呢個我一早有心理準備。費事俾你攆住佢春袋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唔做啦，都啱嘅，係咪？我冇笑啊！分台嘅意思即係叫我哋自力更生啊嘛。你自己搞啊，咁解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自己搞到冇啊，冇錢。社民連其實自己做一個網台，大家都知道係一樣非常便宜嘅嘢，係一樣非常平嘅嘢。社民連一定會有佢自己嘅聲音，咁所以我哋冚到一個咁樣嘅決定。即係 MyRadio，咁而家我哋慘啦，我哋冇咗老蕭之後，要自己即係自力更生啊，大佬，所以好大鑊噶，係咪？自力更生嘅意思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冇水啊嘛。佢當然自己有能力做，呢個根本就唔需要靠我。我冇笑啊！屌你老味，一日播一段。我冇笑啊！屌你老味，一日播一段。喂，一講下離咗題添，即係棘到嘢啊！成碌馬撚咧，咪跌咗落地下咯，有個輪椅碌過咗㗎，呢次真係碌撚呢。我冇笑啊！我冇笑啊！我冇笑啊！